喂，各位早晨啊！又係我山上行上山打老虎隊長啦，我係阿 Tony， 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咧上咗福田口岸嗰個一個酒樓啊，叫咩鼎盛啊？鼎盛嗰度咁啊，叫咗3籠嗰啲點心咁啊，食下啦。有呢個蠔汁鮮竹卷啦、牛肉啦，同埋呢個蝦餃嘅咁啊，試下佢嘅味道係點樣啦。咁啊，今日唔帶大家去遊山玩水啊，咁啊改而食嘢啦嚇。咁我見啲樣咧，咁啊非常之靚嘅啦，蝦餃有蝦啦，咁啊試下呢個蝦嘅味道先嚇。新鮮啊，新鮮蝦，蝦好多隻，2隻定3隻都差唔多。又試下呢個鮮竹卷啦，鮮竹卷鮮竹卷型佢好似乾身咗啲汁唔夠得濃啊，好煙味。但係佢裏邊好多配料，有咩蘿蔔絲啊嗰啲，乜鬼都有。咁啊，再試下個牛肉啦。牛肉下邊有啲腐竹底咁啊，煎卷咁新鮮牛肉球真係好食過香港嗰啲嘢。咁你香港食埋落去都貼錢買難受咁啊，又貴，跟住又焗氣。呢度啊好招呼呢度。同埋好多選擇。你唔識用手機落單咧，佢都有嗰啲俾你寫，俾你剔下。老人家最方便咁啊，前後左右都好多嘢食，又有炒粉麵啊，又有嗰啲頂靚招牌，有咩頂靚招牌？鮑魚炆豬蹄筋嗰啲咁嘅牌嘅，咁你睇到啦。咁啊，大家有時間可以嚟嘆下茶啦嚇。咁啊，今日係咁先啦，好，拜拜。